Hello，大家好，新年快樂啊！和記好馬現場睇馬嗱，呢場咧第二場啊，呢個6號啊快樂共濟何澤尤其呢隻新馬我覺得真係靚，可以參考下你哋啊。咁我係現場上一次講嗰啲新馬4場7號中咗啦，係咪？而家咧我都睇到呢個6號新馬咧都可以嘅。咁咧我判斷嗰個係熱門2.5倍我肯定我覺得佢咧就係冇6號咁靚嘅啦。熱門我一定唔要佢嘅潘頓，因為潘頓嗰啲馬咧難搞啲，所以咧我都唔要佢。而家你睇得到啦，潘頓嗰啲馬咧頭場贏咗新馬係咪？即係呢次咧，我覺得咧呢個6號新馬係太有作為㗎希望你哋睇到和記好馬，多啲支持和記好馬今日大家精神好，拜拜。